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o.7 Watch 豬仔。咁啊，而家係差唔多夜晚11點鐘啊，仲爭1分鐘就到11點鐘啦。咁啊，豬仔咧介紹埋今日最後一隻推介咧，都要休息啦，真係都係好攰啊！今日好啦，咁啊鏡頭前面呢隻咧，哇！好靚仔喎嚇，一隻新款啊！咁其實個幾兩個禮拜前咧，已經有標迷咧不停問緊我呢隻手錶啦。咁啊，豬仔點解會新款都會介紹嘅咧嚇？咁其實咧佢係4000幾蚊定價嘅一隻武士嚇，咁呢隻 Summarise 嘅武士嘅殼型啦嚇，咁呢個咧今次咧就係一隻 Slim 版喎嚇，Slim 嘅版本。咁啊有咩唔同咧？靚仔咗好多喎，個比例上面咧縮細咗之餘咧，成隻錶咧都薄身咗喎嚇，個做工都有啲唔同喎，一齊嚟欣賞一下。咁啊有紅武士同黑武士喎嚇，兩個顏色嘅配搭。咁啊呢個紅面武士、黑面武士，咁啊一隻新款嚟㗎，啱啱出嘅1個禮拜左右㗎。咁我先攞起隻紅武士先。咁好靚嘅一個配搭啦。咁你見到咧 Summarise 嘅殼型咧就係一個獨家嘅一個精工自家設計嘅殼型啦。咁嗱，由個 bezel 到個錶面，到個機身嘅厚度嚇都有唔同喎，都改善咗喎。好啦，咁嗱考下大家先，記唔記得咧 Summarise 武士嘅殼型咧之前係幾多 M 嘅錶徑啊？有啲聰明嘅錶迷，可能你手上面有呢隻錶，你會記得啊，43.5 M 至43.8 M 度嘅錶徑啦嚇。咁我去 spec 好似寫44 M 嘅錶徑嘅。今次咧呢隻新款嘅武士咧就改咗為41.7 M 嘅錶徑啊。咁切合咗今年呢兩年嘅潮流啦，因為呢兩年咧都比較興咧係一個細錶徑啦嚇，咁呢個就41.7 M 嘅錶徑嘅，咁採用咗4R 嘅35嘅入門級嘅機芯，咁我自己反而咧覺得咧佢今次咧用4R 機芯咧比較好啊。點解咧？好多時佢用上咗新款，用上咗6R 機芯嘅時候啦，或者用上咗3D 鏈嗰個機芯之後咧，個價錢就好高啊！咁好多時咧，中意玩精工嘅錶迷咧，都係純粹係玩個款嘅啫嚇，未必係因為要去咩機芯嘅。甚至乎我好多錶迷咧，佢有好多手錶，其實戴一兩日佢都換咗啦，都睇唔到個時間標準唔差值嘅。咁所以咧，今次呢隻武士咧就啱晒你嚇。咁啊新款嘅武士啦嚇 ，Summarise 嘅殼型。咁好啦，你睇到個錶殼咧嗰個 bezel 嘅位置咧，你見到佢做咗凸鏡嘅，做咗凸起嘅車邊啦嚇，做咗車邊嘅，咁更加有層次感。另外咧個鋁片圈咧用咗啞光嘅紅色啊，呢個紅武士就紅圈紅面嘅，同埋咧啲指針有冇唔同咗？有冇發現咧？之前啲指針咧唔係咁嘅樣嘅嚇，咁啊今次咧啲指針咧就呈咗一個新嘅指針形狀啦，有啲流線感啦，同埋咧個刻度上面都係喎。有冇留意個刻度啊？個刻度嘅條釘咧都係唔同咗啊，改善咗嘅。以前咧就用長形嘅條釘啦，今次咧更加有活力啦，係用咗尖嘅牙釘咁樣樣。好啦，跟住咧你有冇留意到咧佢嗰個呢個內影嘅邊框啊？佢用咗金屬嘅內影邊框，就冇做一條平時做咗黑度嘅內影邊框嘅。佢今次就用咗銀色嘅金屬嘅內影邊框啊，更加有呢個對比嘅層次感嘅。好啦，跟住再加上咗咧成個錶殼咧嗰個圍邊嘅位置咧做咗狗牙坑咧。嗱，呢個坑咧就差唔多，我對比過啦嚇。同之前咧嗰個坑嗰個 bezel 圍邊嘅位置差唔多啫，個打法都係一樣嘅，個打磨位。咁係因為咧打側咗睇咧，將塊玻璃凸起咗嘅時候咧，更加有層次感。咁咧日曆槍方面，大家有冇留意到啊？嗱，日曆槍方面咧，本身咧就擺喺星期日曆槍咧就擺咗喺3點位置嘅，就冇咗一行夜光嘅。好多時日曆槍啊，sorry， 唔係星期日曆槍，日曆槍擺咗喺3點位置就少咗個夜光嘅。咁今次咧佢就改咗咧，將個日曆槍咧就擺咗喺4、5點之間，咁啊用咗一個圓形細嘅日曆槍，咁令到咧成個錶盤咧都帶有夜光啊嚇，咁啊非常之靚啊成隻錶嘅設計。好啦。錶殼咧及錶腳位置咧，可以大家一齊欣賞下。錶腳嘅位置咧，之前咧就做咗1級嘅啫，1級斜咗落嚟嘅。呢個咧就再做多1級咁樣屈咗落嚟，咁變咗咧更加有層次感啊，更加型格啊！呢個棱角切角嘅位置，咁同之前 Summarise 嘅殼型咧有啲唔同啊。跟住咧側邊咧亦都係啦，佢用咗比較薄身嘅機芯嘅做工啦。咁同埋呢度咧一體化過嘅拉絲，以前舊嗰隻武士，如果你屋企有一隻武士咧攞出嚟，兩旁拉絲中間咧凹咗去做咗光身嘅，呢個咧就全拉絲，好順滑嘅感覺，同埋比較薄身一啲。咁啊，等間我再度埋尺寸俾大家睇。咁錶冠上面咧都係一樣啦，咁都係咧有一個缺點就係佢冇做一個
S 字佢嘅 logo 啦嚇，都係冇做 logo 嘅。咁但係標的咧就係同樣都係大粒嘅標的啦，亦都有護冠位置嘅嚇，個護冠位置都係咁樣嘅嚇。咁啊呢個就冇特別嘅去變動到嘅。咁啊耳冚方面咧可以睇一睇先。個耳冚咧，開頭咧武士嘅殼形咧係成個斜咗落嚟嘅，就唔會咁樣起咗中間起咗條骨嘅。咁呢度咧更加有層次感啦，令到咧冇咁降開啦。咁如果你本身中意武士嘅殼形咧，隻手咧又唔夠大 size 咧，今次真係啱晒你啊！呢個紅武士，好啦，標扣嘅位置睇一睇啦，做咗個摺疊式嘅標扣，同樣都保留翻嚇 double push 嘅標扣，4粒窿3粒微調位嘅，都係一個長扣啊！好啦，咁啊睇埋隻黑色先，我哋嗱黑色咧黑武士最 original 嘅顏色啊，最原汁原味嘅。咁豬仔咧有一段時間咧儲手錶咧就好中意儲最原汁原味最 original 嘅。咁今次咧呢隻咧係第一次推出市面嘅精工第一次推出市面嘅新殼型啦，一個 slim 嘅武士，係一個細武士嚇。咁嗱呢個細 size 嘅武士咧喺從流線感啊同錶殼上面嘅改善啊，我自己覺得咧都非常之好啊。今次改得，同埋咧佢齊夜光將個日曆槍擺咗落嚟咧，反而我會覺得咧係望落去更加舒服啊，更加平衡啊，成隻手錶。好啦，睇下佢嘅夜光有冇變到先。一樣都係世界級夜光啊！時分、秒針加埋黑度都係一樣咁光亮嘅。好啦，錶帶頭先睇過啦，實心嘅不鏽鋼錶帶啦，做咗拉絲花紋啦嚇，實心鋼帶啦嚇，咁啊亦都係呢個有微調窿啦。咁錶底方面我哋睇睇先啊，打開咗做咗呢個光身嘅薄橋，同樣都係保留咗薄橋啦，始終都係入門級嘅機芯。好啦，咁我睇一睇個錶底啦。嗱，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一個底蓋啦。咁個底蓋咧都係 slim 咗嚇，成隻錶殼都細咗，因為咁啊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底蓋。咁啊呢個底蓋咧就中間有個 Postback 嘅海浪花紋嘅 logo 啦，同一樣係保留翻嘅。咁上面咧都有呢個water resist 20個 bar 啦，即係200米嘅防水啦嚇。跟住咧 4R35嘅機芯啦，亦都寫住咗 stainless steel 嘅。咁啦，成隻錶咧其實咧望落去咧一望咧，我就係硬係講唔出佢有啲乜嘢唔同咗，直至到我細緻咧攞起一隻舊嘅武士同一隻新嘅武士對比之後咧，發覺咗咧今次嘅新武士殼型咧非常之好啊！我自己覺得佢改善咗之後咧，改咗呢個殼型之後咧，更加合適亞洲人嘅手腕啊，同埋咧更加應對翻呢2年嘅細錶徑嘅潮流。好啦，咁啊嗱，度下個直徑同埋磅碼重量俾大家睇先。嗱，佢係採用咗入門級嘅機芯，所以價錢咧唔會好貴啊。雖然去到4000，好似去到4400幾蚊定價。我 check 一 check 先啊，因為香港都好似唔多 YouTuber 有介紹呢隻手錶啊，因為應該係好新啊，啱啱出嘅關係啦，所以咧都唔多有錶鋪我見到有啊，暫時都係。好啦，咁啊度一度俾大家睇先，嗰個重量方面咧就係幾重先。好啦，重量方面咧170個 gram 嚇，都係依然保留咗一個重嘅手感啦嚇，170個 gram 未改帶計啦，當然。咁呢個係黑武士。咁豬仔推介幾多錢咧？嗱，佢建議零售價咧就4680蚊啊，4680蚊。咁豬仔梗係有超筍價啦，所以先至做一條突發嘅，咁夜都拍條片俾大家睇。咁直徑方面咧就係講緊係41.5mm 就度出嚟，41.5mm 啫。咁啊厚度方面咧12.3mm 嘅厚度，甩to甩啦。就係48嘅啫，咁啊其實個甩條甩咧望落去啊就冇48咁大添啊，因為咧你會有視覺錯覺咧，就喺第一個呢個位置以及呢個位置咧作為佢嘅甩啊，咁所以咧你望落去咧其實得47度，咁個 bezel 嘅位置咧 bezel 嗰個闊度咧就係41.5嘅啫，同個殼型一樣嘅。好啦，咁啊嗱，如果你一向咧都中意呢個武士殼型，你會覺得佢太厚身啊，甚至乎太大隻嘅話咧，今次就啱晒你啦嚇，一個新殼型入手啊！咁通常咧豬仔咧新嘅殼型啦嚇，新嘅 size 啦嚇，我都會支持一下，因為咧儲翻一隻嚇，咁第時咧真係可以回味一下。好啦，咁啊紅武士同黑武士，豬仔推介幾多錢咧？嗱，佢嘅建議零售價咧就4680蚊。咁豬仔點解通常都唔係你興遲啲介紹咁樣？點解咁快今次會介紹咧？就係豬仔攞到個好優惠嘅價錢俾個標迷啊！咁啊雖然係新款啫，咁啊2898蚊啊，2898蚊，咁啊除以呢個4680啊，其實咧6折鬆少少咋，咁啊一出嘅新款就可以到手啦。咁我中意呢隻新款嘅紅武士、黑武士嘅你咧，就係 WhatsApp 俾豬仔都得，打俾豬仔都得。咁啊豬仔手上面咧各有3隻，係啦，各有3隻。
好啦，呢個紅武士咧戴上咗豬仔14.8 cm 嘅手腕嗱，豬仔隻手唔粗㗎嚇，咁你見到咧戴上去呢個流線感係咪好靚？呢個殼邊呢個位置，同埋好貼手啊嚇，成隻手錶咁，同埋呢個 size 真係 fit 啊嚇，同埋唔厚身啊。雖然佢係潛水款啦，但係唔厚身嘅。好啦，咁啊試下隻黑色俾大家睇下嗱，向下轉動，放開咗錶冠先，咁剔起佢有停秒功能啦嚇，有停秒功能啦，向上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校到6點零鐘附近嘅位置，半格校入嚟槍。突突聲嘅，好爽啊個手感。好啦，校完晒之後撳住佢向上轉動，鎖翻個錶冠。咁有得手上鏈同自動上鏈嘅機芯啦嚇，一個精工機芯，我估大家都好熟悉㗎啦。一個 4R35 嘅機芯。咁好啦，咁我戴上咗豬仔14.8 cm嘅手腕嗱。老實講，我呢度咧兩隻顏色，我一下子咧真係諗唔到揀咩顏色啊，因為咧我中意咧儲殼咧，即係儲錶款咧，我就會儲呢個黑色嘅最 original 嘅顏色。但係咧紅色紅圈紅面嘅精工武士咧，我又好似冇喎，真係咁咧，仲要加上咗新殼型添，所以好難取捨。唔知你又會點樣取捨咧？咁可以喺留言區留言話俾豬仔聽，紅武士定黑武士？咁啊2898有翻晒原裝盒啊、說明書、保證證，做翻1年保俾大家嘅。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紅武士黑武士嘅推介。好啦，心動嘅你即刻行動啦，盡快揾我。晚安，我哋下集見。記得我係你嘅豬仔秒針仲要唔同色嘅喎，有冇睇到啊？好啦，希望你中意。